佢就冷暖交替咗喺裏邊喎。冷暖色都有喺裏邊。咁冷色分別係一個紫啦，同埋一個紫藍色啦。暖色係一個橙啦，同埋橙黃色嘅一個混合啦。暗嘅部分咧，我哋可以咧用多啲 indigo 啦。咁 indigo 唔夠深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溝埋其他啦，譬如嗰個棗紅色或者個 shadow green，就令到個黑咧就更加暗。咁同埋我哋可以調節嗰個黑咧，到底係偏暖或偏藍色啦。咁而家遠景嘅部分咧係偏咗係一個冷色嘅一個陰影 indigo 嘅。咁有個人啦，企喺電燈柱後邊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哋要加暗成張畫咧，個光源先至會出現。